佢依然守在最喜愛 TVB 劇集歌曲嘅候選歌曲啦 ，Thank you。男生嘅候選歌咧，分別就有《我和你》啦，《美好的時光》、《歲月無悔》、《真相》同埋《楊凡日》。咁麻煩阿博為我哋揭曉啦。嚟啦 ！TVB 馬來西亞星光匯萃頒獎典禮2015最喜愛 TVB 劇集歌曲首係楊凡張國齊主唱鄭俊宏，好，我哋有請。 多謝 TVB， 多謝 TVBI， 多謝 Astro， 所有投票嘅所有嘅觀眾，好多謝我唱片公司星夢娛樂，多謝我老闆，好多謝我唱片公司所有嘅同事，多謝馬來西亞 ，Thank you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喂，兩位拍檔們，好犀利喎，今年新增設咗一個獎項，就係由大馬電台啦 ，Astro 嘅 My FM 咧，佢選出聽眾們最注目、最注目嘅電視劇集嘅歌曲喎。佢哋咧按照呢個電台播放率啊，同埋歌曲欣賞指數啦，喺今年咧TVB眾多嘅歌曲入邊咧，就選出最值得推介嘅作品喎。